都會認識到賭博有啲咩問題，而我諗用翻個即係都經常你而家用嘅術語就係個抗逆力去提升翻呢，就令到佢哋都知道賭博會帶俾自己啦、家庭有啲咩問題，而唔係咁輕易去參與賭博呢。正如頭先台下啲觀眾都講到啦，即係而家賭博好似一啲好茶餘飯後啊、得閒消遣嘅活動嚟嘅。放學就去啦，好似有 K 都唔唱咧，不如去賭啦。咁賭博即係個賭場又靚啦，又有嘢食啦。咁即係點樣去到令到呢個年青嘅一代都會對賭博呢樣嘢產生啲抗逆力嘅咧？我諗呢個係未來一個新一屆政府重要嘅挑戰啦。唐生咧，因為其實都想問下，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話澳門嘅旅客都好足夠噶啦，賭場都好多啦，即係話喺量方面咧好充足噶啦，似乎咧就係要朝向質嗰面嘅發展。咁下一屆嘅政府係點樣喺呢一方面可以係用政策去推動質嘅發展？其實即係我會同意翻頭先係台有位觀眾講翻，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呢10年嚟嗰個係博彩嘅發展，其實對澳門嗰個總體經濟、總體社會嗰個效益係大過佢所帶嚟嘅影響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方向係啱，只不過就係點樣去管理嘅問題咯。咁而我覺得係最大嘅原則就係點樣去令到呢個博彩嘅發展係可以係降低佢嘅所帶嚟嘅社會成本啦，然後點樣去令到佢嗰個係對經濟嘅貢獻可以帶動得到咯。咁我呢個係最主要嘅一個係方向咯。咁而最緊要點樣去做到就係呢個係一個管理嘅問題啦。咁因為都知道就係除咗即係唔單止係內部問題咯，即係外部環境都係變化當中。咁所以就話新界政府係咪喺嗰個監管部門上邊係要做一個調整，而係令到呢個可以配合翻整體嗰個係行業嘅發展呢？但係個產業政策上面，我哋成日講話多元化咧，即係未來嚟講一屆，即係如果我哋仲係咁依賴佢呢嗰個，因為啱先劉生都講到話，喂，可能未必真係大跌喎，微跌都未定嘅啫喎，嗰嚿餅仲係好大喎，即係誘因太大嘅時候，係咪真係可以即係令到即係嗰個多元化能夠即係成事咧？你點睇呢樣嘢？我睇翻就係你話係咪要壓抑到博彩就可以多元化？其實唔一定噶嘛。咁所以就應該就係點樣去令到佢健康係發展先比較緊要啲咯。如果佢健康發展嘅話，咁其實係可以係做到好多嘅，譬如話政府好多嘅財政盈餘啦，咁又可以制定好多嘅財政政策啦，咁又可以制定一啲係誘因係令到整體個經濟係真係朝向多元化發展。咁但係喺28平方公里內點樣去多元化發展呢？咁我喺度思考呢個問題就話，始終係一個喺旅遊相關嘅係一啲咁樣嘅係產品度多元發展咯。譬如話係一啲旅客嚟到澳門嘅話，咁可能譬如話而家可能80%嘅時間或者80%嘅嗰個消費佢都係喺博彩嘅。咁以後慢慢係可以係去到譬如話10%啊、5%啊。咁然後其他嘅可能譬如話去睇下世遺啊，或者係買下手信啊，或者再去其他嘅一啲係消閒嘅一啲娛樂啊，或者參與會展。咁所以就話從呢個多元化發展就係從呢個思路去諗。咁你話要係我哋第二產業要去多元發展，咁我會諗翻就係要係靠翻區域個合作嗰個係去點樣去跳出28平方公里係去區域嗰邊係去做一個多元化發展。咁所以就係分開兩個部分嚟睇翻。想問下鄭生，係咪博彩業個誘因仲好大？由嗰個人力資源上邊去睇，係咪大家都唔願做其他啦？都係即係着眼於喺嗰個賭場啊去做荷官，因為而家都因為外勞又即係撤咗一批走啦，又退場啦，咁又升咗一批本地人，係咪依然係一個好吸引，令到大家即係都趨之若鶩一個方向嚟？賭場呢個莊荷職位呢，事實上真係好吸引嘅。佢個人工起碼都有成過萬，去到14000、500。甚至乎如果你表現好啲嘅，評分足夠嘅，分分鐘1年半載你又會升職，升到上去做管理層 supervisor 2萬幾，再上一層 PM 區域經理呢，過3萬嘅。所以未來嚟講，係咪我哋嗰個人力資源上面都係仲好重要、好偏離一個即係好偏向博彩業一種狀況？你預計應該短期都會係啦，因為而家好多人呢都希望而家入賭場唔係咁容易，因為冇間賭場會即係大量咁招聘人員啦。但係佢都希望將來嗰啲中層管理人員撤退之後，有啲升咗上去做空缺呢，希望自己能夠攞到呢個位置嘅。咁我同埋都想問下鄭生呢，就係好多人就話呢，澳門呢就有經驗呢，就係培訓一啲博彩嘅從業員啦。咁而家呢，鄰近嘅地方呢，就可能醖釀緊開賭啦。咁人就話澳門呢可以成為一個亞洲嘅博彩培訓中心。咁其實我哋係咪具備呢個條件呢？事實上，我哋澳門呢個莊荷培訓呢係有一定嘅規模喺處嘅。好多譬如新加坡啊、韓國啊、日本啊、台灣啊都有派人嚟參觀過我哋嘅培訓中心嘅，佢哋都認為我哋嗰個培訓呢係有一定嘅水平。挖人會唔會喺澳門？佢亦都邀請我哋去做呢個顧問嘅。
咁暫時我哋覆咗呢，只係新加坡，韓國就係聯絡中，台灣呢就冇跟進。哦，即係已經答應咗新加坡方面係幫佢哋培訓一啲員工啦。咁即係其實我哋以往嘅博彩業發展呢，就係我哋輸入一啲外勞，但係第日我哋係有可能係外銷，就係話我哋培訓嘅一啲博彩業嘅人才，係咪可能會去其他地方度幫其他地方發展？好大可能添。好啦，咁休息一陣間啦，轉頭翻嚟繼續會探討未來嚟講，除咗話人力資源之外，我個賭稅使唔使真係諗佢啊？我哋個賭稅一直都即係俾人投訴話，哇好高啊，30幾個%，究竟應唔應該我哋將來喺制定政策嘅時候要考慮埋賭稅呢樣嘢？轉頭再傾。好啦，咁繼續翻嚟眾議館啦。咁展鵬啱先我哋做過少少民意調查嚟嘅，其實我哋喺現場就咁問下大家話，究竟對於嗰個即係博彩業對於澳門嘅影響，你係好係壞咧？大家好多朋友都話喂一半一半啦咁樣。咁我哋啱先揾到位就係認為一半一半嘅朋友，就係一位着深色衫嘅觀眾啊，咁就喺阿黃振威身邊嘅。咁有黃振威訪問下佢啦，交俾你。係啦，我隔離呢位先生咧就認為博彩業嘅發展咧對於澳門嘅好壞咧係一半一半嘅。咁我哋聽下佢點講。嗱，以我個人嚟講咧我係做過賭場嘅。你話賭冇好處咩？係呃人嘅。你話冇壞處咩？亦都係呃人。大家你攞嚟，你話邊個好邊個壞係有排拗嘅，真係拗到天光都拗唔到。我做咗咁多年，我所得益嘅係乜嘢呢？我係有好多㗎，但係我嘅壞處或者我嘅損失有幾多呢？我亦都係知道自己有損失，所以我話開賭呢係咪有一半一半呢？我話係一定係一半一半嘅，係睇你自己個人係點樣去睇法嘅啫。同時多或者好嘅壞多過壞呢，係睇個政府點樣去監管。如果壞處多過好處嘅，亦都係睇下政府點樣去補救。我就係咁樣睇法。你覺得而家政府嘅監管或者補救做成點樣？你覺得而家嗱，政府而家多嘅力度，我相信都係未夠，相信係未夠㗎。邊方面未夠？因為好多賭公司或者賭嗰啲博企呢，係應承咗嘅嘢呢，係未曾有過兌現過㗎，好多都未兌現㗎。我哋係得個睇字嘅啫，只有佢講，我哋就係要信佢㗎啦。未來呢？未來你覺得即係政府應該要做啲乜嘢嘢呢？未來政府係要點樣啊？係唔該出聲，同埋有啲力度先得㗎。係淨係幫佢哋解圍係冇用嘅，一定要係自己話事。你要聽我講，我唔係聽你講。政府係有自己嗰把聲係大啲㗎嘛，官字兩個口，點解會有細聲大細聲呢？係咪呢？所以呢位先生其實會唔會都期望我哋下一任嘅政府、下一任嘅特首呢，喺呢方面嗰個力度或者個監管係強勢啲、力度大啲呢？直接係應該添啦。假如我有個選舉權，我都係會可惜我冇選舉權。好，咁呢位先生其實我諗都講出咗好多澳門人嘅心聲，因為澳門人的確唔可以冇咗賭業，但係佢帶嚟嘅問題呢，又的確有時幾棘手嘅嚇。好，咁而家台下呢，有另外一位觀眾呢係有意見想講嘅，咁我哋將時間交俾台下嘅阿婷。係啦，唔該曬兩位主持。咁頭先呢，我哋頭先嘅觀眾亦都講過一啲關於利弊嘅問題啦，而我身邊呢位先生亦都想就一啲賭博業嘅利弊嘅問題做一啲補充嘅噃。首先呢，賭權開放咗啦。如果譬如我哋要